channel Love and Faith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Miss Lucy 啊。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講呢個故仔係叫做我愛感恩祭。咁乜嘢係叫做感恩祭呢？咁我哋呢個故事咧就會話俾大家聽。咁我哋睇呢個故事講係個主人翁先話，原來咧呢個故事咧個主人翁係叫 Elsa 喎。佢咧就想邀請我哋啦，同埋佢嘅屋企人一齊去教堂。咁就呢個點解會去教堂呢？就係今朝特登咧就為咗小朋友準備一個感恩祭。咁究竟乜嘢係感恩祭呢？咁我而家就準備話俾大家聽啦。原來咧呢個 Hello 呢個叫做 Joseph 啦，咁佢就話你喺度做緊咩啊？阿 Joseph 就話啦，我係一個招待人員嚟嘅。原來咧我哋嚟到教堂嘅時候，我哋就會派一啲好特別嘅小冊子俾大家啦，同埋有啲小程序。咁入邊咧就會有我哋啲祈禱或者係啲歌啦。咁一陣間就會用到嘅。咁咧阿 Elsa 就話真係㗎。我最中意參加呢個活動啦，咁我哋行快啲，揾翻個好嘅位置先。咁佢哋工作人員阿 Joseph 就嚟到話：大家好啊，咁好歡迎大家參加今日兒童嘅感恩祭啦。佢就會話俾大家聽，耶穌係鼓勵我哋好似光一樣咁樣照耀一個世界，咁就好似天主一樣咁就會分享信德同埋幫助別人，咁就好似光一樣咁散發光芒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準備要唱聖詩，係我哋第一個嘅步驟。咁神父麥克咧，佢就依家就行緊去教堂咯。佢就話：大家早晨啊！今日咧係我哋嘅兒童感恩祭。咁咧佢就阿麥克神父咧就邀請我哋一齊去讚美天主啦。好，喺個感恩嗰個故事入邊，就麥克神父就同大家講：我哋個個都係一個服務員。咁佢哋咧就會着住一件白色嘅長袍啦，咁就係會幫助天父嘅。咁等我Elsa 就話啦，等我大個啲，我都要過嚟幫手。唱完呢個聖詩之後咧，咁麥克神父咧就準備進行一個叫做懺悔禮。咁佢就會念咗一啲祈禱文之後咧，就同天主講：求你垂憐我。當我哋好誠心感到抱歉嘅時候，天父就會原諒我哋。咁我成日咧都會用呢啲祈禱文，唔知你哋有冇自己嘅祈禱文呢？跟住落嚟就係要進行聖道禮儀，第一個就係讀經啦。咁我哋咧成日都會喺聖經入邊讀到一個舊約，咁入邊咧會有好多嘅書嘅集喺一齊，係好耐之前寫成嘅。咁我哋喺瑪麗莎嘅聖經上面就會見到舊約呢兩個字。詩詠團最後咧就會答應跟住就會帶大家會唱答詠歌啦。咁詩詠團出嚟之後先唱我哋嘅祈禱，唱完之後我哋就會做出回應。咁無論咩時候，我哋就會好似基督徒咁樣一齊喺度唱呢一首歌。第二 part 就係讀經嘅時候就會出現咗一個新約，咁新約入邊咧就會閃閃咁發光啦。唔知你哋讀呢個新約嘅時候會唔會感受到呢個光呢？咁當麥克神父讀完福音之後，福音係代表乜嘢呢？原來福音係代表好嘅消息喎。唔知你係唔係我哋嘅旗上面揾到覺得好消息呢幾個字呢？麥克神父又會同我哋講呢個講聖經啦，咁就會幫助我哋了解耶穌帶來嘅信息。咁聖經入邊咧，神父都會同我哋講到聖經入邊嘅意義。當講完聖經之後，我哋就會起身一齊讀信經啦。咁將我哋就要全心全意咁樣去讀呢一份嘅詞啦。咁因為入邊咧係好多關於我哋同埋天父嘅關係。唔知你可唔可以背到一篇祈禱文呢？跟住嚟就到一個信友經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祈求天主幫助我哋呢個大家庭啦，幫助我哋世界呢個上面嘅所有人。唔知你有冇特別想祈禱嘅事呢？咁當我哋進行呢個信友經嘅時候，咁教堂咧都會有時都需要奉獻一啲少少嘅金錢啦。呢啲金錢咧就好似我哋幫助別人咁樣去捐款啊，或者譬如我哋都可以收集下啲衫啊、玩具啊，可以幫助有需要嘅人。喺教堂入邊，我哋好多人都好中意付出，就好似Mary 咧，佢就負責係唱歌嘅喎，咁佢就用佢音樂嘅才華去帶領大家唱呢首聖經啦。接下來佢哋就會進行一個聖祭嘅禮儀，咁我哋咧就會一齊係分享呢個
好特別嘅中午或者係早餐啦，我哋每個人都會一齊嚟幫手，佢哋會帶住啲餅啊、牛奶啊、雞蛋啊，咁大家一齊分享呢個食物。咁教堂呢個時刻咧，亦都係非常嘅安靜，係一個好神聖嘅時刻。馬克神父開始讀佢個聖經禮儀文嘅時候就話啦，就好似耶穌同我哋講咁，你哋大家都可以攞去食嘅，呢個咧就係我嘅身體，佢將會為你哋而犧牲啦。咁馬克神父咧之後就會攞咗一個杯啦，杯入邊咧會有啲酒或者係有啲水啦，咁大家都可以落去飲，就好似耶穌一樣新同埋永久嘅盟約之血。咁佢就為所有人而傾流嘅，係用嚟赦免嘅罪惡啦。你哋要咁樣做嚟紀念我。咁依家就係變成咗餅同埋酒，就係代表基督嘅身體同埋血啦。雖然睇落去係一樣，但係呢一個係一個祝福。我哋可以一齊合埋隻眼諗一諗，原來耶穌係咁樣奉獻嘅。跟住馬克神父就會繼續做一個祈禱，佢會帶領我哋所有人為去世嘅人進行一個祈禱。呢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時刻，係可以嚟紀念我哋爺爺同埋嫲嫲。我覺得好好，呢個時間都好溫馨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會圍繞住祭台啦，一齊大家喺度祈禱。祈禱完之後咧，就係到咗大家互相祝福嘅時間。馬克神父就走過嚟同我講啦，祝你平安啊，小姑娘。小姑娘就即係 Elsa 啦，就會同翻阿馬克神父講，馬克神父，我都祝你平安。咁佢就會握手啦，就好似我哋要將呢個祝福咁傳遞咗出去。依家所有人同埋我身邊嘅人都會互相祝福我哋嘅互相祝福平安，就好似全世界同全世界人握手一樣。今日唔知你有冇同其他人握手呢？雖然我 Elsa 佢年紀咧就唔係好大，佢唔可以做呢個聖體，即係佢唔可以去飲嗰杯水同埋嗰個餅啦。但係咧，佢都會同爸爸媽媽一齊排隊去感受呢個特別嘅時刻。咁到咗最後啦，呢個感恩祭就係結束咯。神父咧就會將呢個聖體交俾佢哋嘅輔助人員啦，嚟參加咗呢個活動，咁亦都會將呢啲食物嚟分享其他參加唔到嘅人，例如有啲可能病咗，今日嚟唔到參加呢個感恩祭。到最後，馬克神父就以十字聖號嚟降福喺我哋，就好似神父一樣。到最後，我哋就好似耶穌帶光俾我哋遇見每個人。當呢個感恩祭結束之後，我哋咧就會喺戶外進行一個小聚餐啦。爸爸媽媽就會同嗰啲朋友傾偈啊，咁我又會同其他我嘅朋友一齊喺度玩。我哋呢個堂區係家庭之外嘅另一個家庭，呢一個係屬於我哋嘅大家庭。我都好高興咁樣可以同你哋分享我今日嘅小朋友嘅感恩祭。我需要將呢個特別嘅光係分享俾其他人，希望我哋都可以喺教堂入邊遇見啦。今日咧呢個故事就講完咯喎，咁我哋希望可以下次再同你哋見啦，拜拜。Like and subscribe.